喂，星期五放工想搵個地方同 friend 放鬆下傾下偈，又想食到啲高質嘢，唔想咁拘謹又夠超。今日就帶大家去一間深圳新開嘅寶藏餐酒小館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雪居兒。今日我哋唔係留喺香港，帶大家去快閃深圳。呢間新開嘅酒館呢，好適合夜晚同三五知己嚟 hea 下。佢哋呢主打海鮮炭烤同埋融合料理。上網站呢睇佢哋嘅評價，依家有4.7評分，同埋話佢哋炭烤火候掌握得好好，仲有氣氛都好正。我哋一於入去睇下係咪咁正先。入去之前教大家點樣嚟先。喺福田口岸搭2個站，會展中心 A2 出口行3分鐘就到啦。上樓梯向左邊方向行，轉過去見到麥當勞，一路行前行到上去扶手電梯。上到地面，跟住向右行，一路繼續行就會見到 Miguel Bistro。我哋嚟到門口個環境呢，好似幾好咁。我哋睇埋門口嘅 menu， 睇下有咩食。嚟之前呢，我哋睇咗大眾點評呢，有事業福利雙人體驗套餐呢，只係588啦。咁我哋呢，就諗住入去食呢個餐。我哋依家就即刻入去啦。入嚟門口呢，已經有好放鬆嘅感覺，因為有啲植物喺度啦，穿梭咗入嚟咁啊。同埋門口擺滿咗個酒櫃啊，咁呢，好似成埲牆咁，睇落去好 grand。入到嚟呢，嗰種感覺已經好正啦，暗黑得嚟呢，又有啲暖暖嘅橙色光啦，同埋音樂呢又唔會話太嘈。最正係呢個開放式廚房，可以睇到個炭烤爐師傅喺度整緊嘢食，真係要俾個 like 去個開放式廚房，所有炭烤過程都係一目了然。呢個頭盤呢，番茄三劈呢，好正啊！佢呢上面係有3種嘅番茄啦，跟住仲有 burrata 喺入邊，口感呢好豐富，酸酸甜甜，好開胃。同埋呢款芝士食落去呢嘅口感係好絲滑。跟住呢，呢個係炭烤五花子，除咗五花子入邊仲有空口油噶。估唔到同空口油一齊燒呢，嗰個油香味同埋嗰個筋芹一齊食呢，係好清爽，係好夾嘅味道。食炭燒點可以唔飲翻杯呢？呢度嘅調酒師呢，好 nice，可以根據你嘅口味特調。呢度嘅氛圍感呢，真係好容易令人放鬆啊！同 friend 一齊 share 食物，咩都試下，吹下水，嗰種感覺真係好正。跟住呢，就到炭烤黑虎蝦啦，就咁擺上嚟呢，個樣已經好靚仔，食落去肉質好彈牙，同埋上面啲汁呢，好野味啊！跟住到炭烤馬友半條，炭火將魚皮燒到卜卜脆，但入邊呢嘅肉一啲都唔老，仲好嫩滑。同埋本身馬友呢嗰啲魚油已經好香啦，經過炭烤呢逼埋出嚟呢，仲更加不得了啊！係有種高級嗰種味道。呢條馬友實在太好食，我哋呢係食晒呢條魚啊！跟住到炭烤本港白貝，每一隻都吸收晒咧全部汁嘅精華，同埋喺下邊啲菜咧都係吸晒啲汁，好好味。
跟住係食乳鴿啦，炭燒熟成乳鴿。個乳鴿咧係有驚喜嘅，因為咧佢經過熟成之後咧，肉味咧就會更加濃郁，同埋咧個皮咧會更薄同脆啊。橙色個醬咧係哈尼塔醬，咁咧點咗之後咧係酸酸辣辣幾惹味嘅，跟住上邊嗰啲脆脆咧就好鹹香。不過咧我就真係覺得好辣，我就食唔到啦。如果你食得辣咧，你就會覺得呢味乳鴿咧係好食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唔食得辣咧，就建議撇走咗上邊嗰啲脆脆同埋唔點嗰個醬啦。跟住咧，重頭戲就係呢個 M3 安格斯西冷炭烤嘅牛扒咧，真係冇得輸啊！就咁上碟嘅時候望咧，已經好靚仔。跟住咧，入邊咧係粉紅色噶，入口咧係好軟嫩噶，同埋個牛味好濃郁，側邊仲配咗芹根泥。跟住仲有個時菜嘅，咁上邊咧就加啲蒜片啦，最後咧就嚟返個甜品，係糖漬地瓜啊！估唔到個雪糕咧係有驚喜，全部咧個味咧都係番薯糖水味，上邊有啲薑啊、脆脆啊咁樣，個口感幾好，仲要本身個番薯咧已經好香好糯，為呢餐飯咧帶咗一個甜美又溫暖嘅收尾啊！跟住俾我發現咧，原來樓上咧仲有一層噶。上到嚟咧，原來係可以喺度望翻落去調酒師嗰個位置啦。跟住原來8點半咧有駐場歌手喺度唱歌，一路喺度食住嘢，飲下酒，聽下歌，真係幾超下。同埋可以包廂唱 K， 一路食住飯一路唱 K， 好正啊！呢度今集分享就去到呢度。我哋頭先食嗰個係事業雙人套餐，都好豐富，可以一次過試勻晒佢嘅招牌菜。如果中意今集嘅影片，記得幫我 like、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同埋開埋個小叮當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